帶頂帽過去，聽講嗰度好曬，防曬啊攞嚟。我老闆俾咗呢堆維他命我，叫我帶過去，跟住我叫佢拎多支俾我。我哋到機場啦。今次我哋3個人去啊！哇，勁早啊！而家先朝早7點幾咋，已經到機場9點幾鐘嘅機。我哋3個都係第一次去馬來西亞，好陌生啊！如果你話咧同佢哋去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去過嘅話咧，都仲話比較安心啲。但係咧今次我哋3個都係第一次去，所以有少少緊張。我驚搞佢兩個唔掂。我哋入咗 lunch 食嘢，你睇下佢哋食緊啲乜嘢？佢已經飲緊酒啦。Before leaving the aircraft, pull the red tag to inflate life vest. 我哋到咗呢個馬來西亞嘅沙巴啦。佢哋頭先呢，因為呢個煙嘅問題喺入邊搞咗好耐，成功叫咗第一次 Grab， 全部可以上車。我哋而家去酒店啦。我哋酒店喺呢度，點解隔離有霸王茶姬嘅？酒店到咗啦，細細嘅酒店，夠我一個人瞓㗎啦。廁所，我哋先嚟呢個附近嘅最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度去食飯先啊！好肚餓啊！呢個呢係我哋酒店附近最大嘅 shopping mall。我哋而家已經3點都未食晏晝，而家先喺入邊解決我哋嘅午餐先。第一間餐廳。佢哋嗌2個炸肉飯，跟住我揀咗呢個鹹酥雞飯，跟住嘢飲呢，我嗌咗1個咖啡冰沙，跟住呢嗌咗2個手打檸檬茶。哇，整得幾靚喎個賣相，已經急不及待咁樣食飯，佢哋好餓啊！我掉埋先。나쁘지않은데? 괜찮아요? 오, 첫 끼 괜찮네요.我哋去咗買呢個霸王茶姬飲。因為咧呢位老闆佢未飲過，喺韓國雖然開咗，但係佢未飲過，所以咧俾佢試下。要買聲啊？ 맛있네 이거. 맛있죠? 우선은 너무 잘 만들었다. 망고도 맛있어요? 너무 맛있어. 我哋嚟咗呢個海邊啊，跟住呢度係夜市，但係我哋入到嚟有啲晏啊，因為咧個太陽已經落咗山，因為塞車。但係我哋都可以睇個夜市嘅。哇！海邊，대리님 야자 드셔보셨죠?哇！海鮮啊！哇！但係我唔係好敢食，我呢玻璃肚嘅人咧唔敢食。我哋而家去咗街啊，見到好熱鬧啊！
多生果，買咗好多茶葉啊，係班蘭嘅茶葉。係呢一款啊，因為咧之前喺越南飲過咧，差唔多香味嘅茶葉咧，一直都揾唔翻。我聞過呢個香味，覺得幾正，跟住今次再買翻啦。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咧今日去咗有個馬來西亞嘅客人推薦我哋去嘅呢一間海鮮店，叫做咩啊？沙沙海鮮坊啊，好地道呢度，因為距離我哋平時酒店嗰啲 shopping mall 啊，嗰啲觀光區咧有少少距離，要坐17分鐘嘅車先至到。跟住佢話呢間好推薦，係話好好食，又平又好食，所以我哋過嚟試下。啱啱點完餐，嗌咗個菜，哇係西瓜汁啊！嗌咗個啤酒，跟住有個炒粉啊，係海鮮炒粉。哇！嗌咗個叫咩啊？濕奶油蝦，西瓜汁。哇！好似落咗10個西瓜落去咁樣，正勁好飲。哇！啲蝦好好食啊！嗌咗個蒜蓉清蒸，好似沙白啊，係咪啊？嗌咗個鹹蛋嘅魷魚，白色。我哋老闆都覺得好食。試下呢個鹹蛋魷魚先。好好食啊！脆脆地，仲有勁香嘅鹹蛋味，哇正！我好中意食鹹蛋味嘅嘢。似呢個，特登嗌咗個蒜蓉清蒸，我覺得好好食啊！哇，好特別啊！呢個耳環。여기 사람 많다. 귀엽다. 好得意啊！哇，呢個好得意啊！長臂猴係咪啊？哇！这个很好看哎，这个你看辣椒酱底，人家还画了辣椒，这还挺好玩。沉默水饺。我哋走咗入一間網紅咖啡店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喺呢度附近行街嘅時候咧，咁啱又經過呢度喎，所以即刻就入咗嚟啦。 이거는 물리적인 거고 과학적인 거예요. 이건 불가능. 嗌咗個蛋糕。 공철 아직도 까먹었어요? 酸酸地。我哋又再次嚟到呢個海邊啦，因為上次我哋入嚟嘅時候咧太晏先入嚟咧，所以睇唔到嗰個日落啊。所以我哋今日咧有時間剩，就諗住嚟睇多次喺呢度。
不過呢，唔知睇唔睇到呢？因為今日個天有少少蒙喎。但係呢個感覺日頭同埋夜晚嗰個氣氛都好唔一樣啊！你睇呢條友，佢已經急不及待咁跳咗落個海度啦。唉，點解佢會咁狼狽咁嘅？好似肯定濕晒啦！嗌咗杯芒果同埋牛油果嘅混合版，哇，好大杯啊！咁樣一杯要28蚊港紙喎，呢杯要30蚊啊，算唔算平？其實我覺得都幾貴啲物價。超濃郁，好飲。睇嚟今日天氣都唔係特別好啊！拜拜！我哋嚟食最後嘅一餐晚餐。佢哋兩個嗌咗一樣嘅飯，跟住我嗌咗一個蘿蔔汁